Hello，各位馬迷朋友，大家好，又係夜馬3步嘅時間。今日拍片個時間就比較夜啲啦。今日有啲嘢做嘅。睇翻啱啱星期日嘅賽事啦。有得有失啦，叫做整體成績還可以接受嘅。重心嘅一啲熱門超開心就冇辦法啦。全程受困啦。但係另外一隻幸運奇兵咧，真係超班姿態咧，全程喺出邊咧翻嚟係撳住贏嘅。另外紅衣醒目就相信就呢隻馬，大家之後投注咧就小心啦。始終今季未贏過啦，同埋隻馬我諗都暫時都冇乜太大進步啊。呢啲馬下次真係小心少少。有啲冷門咧，例如逍遙騎士俾嗰隻榮利雙收就冚一冚，遲咗，跑到第4。即係好運連都恰如其分㗎啦，跑得唔錯，有啲表現嘅，跑到第4啦。另外尾場嘅呢個風神啦，同埋幸運派彩一內一外，就一隻蝕位咧，一隻就擺前咗啦。就失望少少啦。其實整體全日嘅賽事同預計嘅都比較接近嘅。今次又睇下啲朋友有啲咩飛中啦。我自己賽前推介咧，即係 VIP 群組入邊咧就有呢個騎師王啦，田泰安、艾少禮啦，練馬師王就貴福特、何賢同呂健威。練馬師王就3個都估中晒噶啦，就3個最高分嘅。騎師王就開咗艾少禮啦，有啲朋友就照跟嘅啫。開咗呂健威出嚟啦，10倍嘅。呢位朋友就開飛前買嘅啦。呢度都係啦，都係10倍嘅。好啦，跟住有啲朋友咧，其實就簡單嘅啫。連贏及位置 Q，買60蚊，然後就收翻600幾蚊啦。呢度就其實係個表格可能有4、5選之中揀3隻，可能唔要最熱，唔要最冷，就要中間嗰3隻。其實都有呢啲情況嘅。另外呢度啦，結合埋一啲票數啊之類嗰啲啦，然後就攞咗個指定位置馬膽，就4隻行頭，下邊7隻。其實咧買2重彩唔一定買複式嘅，可以運用下呢個指定位置馬膽啦。通常買指定位置馬膽咧，希望就係冷門行頭啦，熱門甚至開多隻冷門跑第2，通常就好分嗰條 Q 噶啦。呢個都係啦，買咗艾少禮嘅。另外呢位朋友就跟頭先個表格啦，紅色同藍色字啦，就買咗啲獨贏啊、位置啊，自己中意啦，互穿去過關啦。金玉良言就成功就爆冷開咗20幾倍出嚟，佢就買咗5穿15嘅啫，5穿15即係得呢個單頭同埋2穿1嘅。如果佢買呢個5穿25咧，其實都會更加好分，因為有條3穿1喺度嘅。但係都犀利噶啦，買1嚿水買2蚊注嘅啫，收翻500幾蚊。另外呢位朋友都係啦，攞住啲表格入邊唔要熱唔要冷，就係要中間嗰3隻，就60蚊就收翻460啦。另外呢條啦，言之有理，古浪好友就收翻693嘅，即係可以幾十蚊就變咗一啲大錢啦。可以作為一個投注嘅參考嘅。嚟緊今個星期六啦，將會係呢個葵涌體驗店咧，同 Gaspar 咧同大家現場分析呢個賽事。希望到時大家有時間過嚟一齊玩下啦。嗰日係情人節嚟嘅，我亦都準備咗一啲食物啦，同埋一啲禮物去抽獎，就務求人人有份嘅，永不落空。我哋講翻今次嘅賽事先。好，今次賽事推介2場啦。呢一場嘅第3場就係我今次星島大提寫嘅8號創科群英。呢隻馬本身係季初咧，初出已經係呢個田草1004咧，跑遠地咧，後追一段輸咗俾呢隻一定掂馬星雲小將嗰場嘅，輸5個馬位啦。其後跑翻正常場地啦，嗰2場沙田咧就跑1004同1006，分別咧就跑咗第4同埋第3名嘅。見到佢真程去到1006咧，其實亦都係有一個好嘅表現開始交到出嚟啦。之後嗰2場啦，然後就排呢個10檔啊、11檔啊，走外碟啦，就基本上你當佢冇跑過啦。直至到最近啦，就轉場過嚟呢個谷草嘅1650米啦，就排咗個9檔啦，然後留咗喺後邊衝咧，就蝕步速咧，就跑咗個第2名。
咁其實佢都做到一個最快嘅末段時間就輸俾嗰隻將二㗎啦。咁睇翻嗰個馬匹嘅分段時間咧，其實佢第三段都係做緊24秒2，亦都係已經喺度加速緊嘅時間。咁末段係 keep 到呢個嘅23秒26。咁其實咩意思咧？第三加第四段即係最後嗰800米嘅時間，佢其實係做到47秒46嘅。咁其實全場嚟講咧，亦都係數一數二最快㗎啦。咁睇翻下邊啦，第6名嗰隻嘅榮理雙手咧，最近啱啱係沙田咧，亦都係順利保中贏到馬嘅。咁今次賽前啦，咁睇翻佢嗰個晨操啦，咁其實都做咗3課快跳功夫，咁其實見到佢咧輕輕鬆鬆撳住咧係趕過晒啲對手啊！今次其實嗰個狀態咧，可以話係今季晨操嚟講咧係最好嘅一次。咁今次抽到呢個嘅1檔，咁繼續用翻阿周俊樂啦，可以順利贏馬嘅。咁另外配腳方面啦，咁4號嘅瑞奇威風啦，咁熟悉我嘅朋友都知道，其實呢隻馬上季咧，我已經一路有跟進呢隻馬啦，咁亦都係爆過一次50倍啦。咁嚟到今季啦，暫時都未贏馬嘅。咁佢11月份咧，曾經對住海明神區康槍之星嗰組，我自己覺得係比較強嘅一組賽事啦。咁排11檔啦，蝕咗步速啦，最後100米嗰度咧先有位再出咧，咁跑咗第3。咁其後嗰幾場啦，咁其實都追得唔錯啦。咁尤其前一場排個12檔末段受困，先輸得比較遠啲嘅啫。咁上一場輸俾嗰隻街福區長勝將軍，亦都跑咗第3。咁反映咧呢隻馬其實依家有時減碼1分，減碼1分，咁嚟到依家129磅咧，相信都係有着數嘅。咁上次跑完啦，賽後就比平時就休息多咗2日啦。咁其實你見佢缺貨，其實呢啲就唔係缺貨，咁就俾佢休息多2日。咁今次其實叫做前後都休息咗1個月啦，咁有足夠嘅休息時間。咁埋門你見佢都落咗貨草地啦，咁跳得非常之好嘅呢隻馬，嗰啲晨操啊，所有嘢。咁睇翻從化呢個舉動啦，咁其實過往咧10月30號之後咧，曾經上過一次從化，有個新鮮感，再出咧就跑咗第3名。咁今次安排呢一個嘅功夫咧，相信係想照板煮碗咧，以增加佢爭勝嘅機會嘅。咁另外一隻配腳啦，活力精神，前一次贏咗馬啦，咁就贏嘅對手就我自己覺得唔係太強嘅。呢隻試跑得啊，都靈勇士啊，咁但係嗰日佢本身係蝕步速嘅，咁做1分39秒64啦。相比同一組嘅賽事，標誌良子嗰組咧，其實足足係快咗呢個0.3秒左右嘅。咁0.3秒嘅概念就係 around 2個馬位嘅。咁就賽前阿布文亦都係親試啦，拍跳咗一課，咁拍住隻天威嘅。咁末段咧輕輕鬆少少咧，俾少少反應佢咧係彈甩咗對手嘅。咁狀態咧亦都係有過之而無不及嘅，同上次比較。咁但係睇翻上次啦，本身排個11檔，沿途要2碟望空擺前面度走咧，咁住3個馬位，咁其實我覺得都收貨噶啦。咁佢亦都係出自呢個創科群英嘅仗義嗰組出嚟嘅。咁既然要得創科群英，今次呢一隻活力精神，我亦都會包翻呢一隻馬匹嘅。好，咁冷門配腳方面啦，11號嘅心愛的啦，之前都有品提過下呢隻馬嘅。咁呢隻馬其實季初輸完一鋪田草1200之後咧，就過咗去快活谷嗰度就跑咗2場呢個1000啦、1200啦，咁就都唔係輸好遠，輸4個零馬位，明顯應該就快活谷可能擅長啲噶啦。咁然後再出嗰場就一般般啦。咁直至到最近嗰2場，咁就跑咗個田草1400，同佢真情啦。咁尤其輸俾威武年代啊，人人有餘嗰場咧，超開心嗰啲嘅水準咧，咁可以後上跑咗第6咧，證明咧真情對佢亦都有幫助嘅。上一場啦，其實入到直路咧，一路塞車塞到去成150米咧，先有位打開俾佢衝。咁騎師其實基本上臨尾都冇乜點樣發揮噶啦。有佢過終點啦，都係輸4個零馬位。咁睇翻媽媽嗰邊咧，本身都係贏緊1600米嘅賽事啦。咁爸爸亦都係源自呢個灌木叢呢個長途嘅血統啦。咁爸爸亦都係贏一啲1600米嘅一級賽。睇翻同父馬入邊咧，亦都係大多數嘅馬匹咧係識跑呢個快活谷嘅。今次翻嚟快活谷，亦都真情一哩啦。睇下再強配呢個紀仁安，睇下可唔可以幫到呢隻馬入到一直冷腳，甚至爆冷嘅。好，另外一場賽事啦，就係呢個第7場4班嘅1200米。首選咧，其實都正路都揀翻隻喵喵怪啦。本身呢隻馬
今季跑呢谷草嘅1200米，亦都係非常之準成嘅。咁啊，季內復出啦，排個12檔，可以後上輸俾今季表現大勇嘅呢個花好月型啦。咁跟住其後咧，亦都係贏呢隻冠金旗，再反贏翻隻花好月型，咁啊，亦都係表現非常之好嘅。咁啊，最近呢2場嘅呢個路程咧，咁啊輸咗俾一隻叫福星小子。福星小子今日咧亦都會係跑呢個3班1200米，咁啊升咗班3連勝嘅馬匹嚟嘅。咁見到佢所做嘅時間咧，亦都非常之好啦。咁啊，上次排1檔做翻一個快嘅末段22秒42，咁啊亦都係僅係輸咗俾隻福星小子半個馬位嘅啫。咁啊，今次強手已去，咁啊呢幾場都係孭緊啲重磅，咁啊相信問題咧就不太大噶啦。咁啊應該可以順利保中嘅。咁另外我嘅次選啦，就係呢隻7號嘅星雲笑着啦。咁睇翻呢隻馬，咦，季初贏嗰啲1400米會唔會好渣啊？呢啲水準啊咁嗰啲，咁啊睇翻其實個水準就真係一般般嘅。咁佢贏完嗰場之後咧，亦都係再出咧跑嗰場遠地咧跑第2。咁啊10月嗰場咧，亦都係出閘就一般般啦。咁啊戴咗個羊毛面箍，咁啊輸咗啊嘛，因為可能個裝備咧就唔啱佢嘅。咁其後嗰場真情1600咧，亦都係除翻個配備啦。咁但係末段又受咗，亦都冇跑過輸3個零馬位嘅。咁睇翻佢近呢3場賽事啦，其實真係跑得唔差嘅。咁尤其係過嚟谷草呢度1200米嗰鋪試一試咧，其實佢排咗個11檔咧，好早已經係 cut 到埋嚟嘅啦。咁入到直路咧，俾其中一隻馬咧就壓住嚟跑，嗰隻就係真王全程嗰個直路咧就壓住嚟跑，咁啊基本上最後嗰個100米咧亦都冇發揮過，咁啊輸個零馬位俾佢哋津智神細水長流呢兩隻今季比較好嘅馬匹啦。咁啊1月1號翻嚟1400米啦，咁啊恰如其分跑咗個第4名啦。咁啊最後其實都係一路都冇位望空嘅。咁呢隻馬其實跑法就比較被動少少啦。咁而最近呢一場咧，亦都係有少少勒鼻嘅情況嘅，係最後嗰度百零米嗰度，咁就輸咗俾嗰隻晉傲星啊、勤得天下、線路萬里安泰呢一組啦。咁你話勁唔勁咧？就我自己覺得就一般般嘅。不過晉傲星啱啱咧係沙田咧亦走咗個不利跑線咧，咁又跑咗個第2嘅，咁啊都可以跟進下呢隻馬啦。我覺得而家有個80幾蚊俾你咧，呢一隻咧係唯一呢一場嘅伏兵嚟嘅。咁再數落去啦，咁啊呢隻嘅3號嘅東來欣賞啦，咁啊季初贏咗馬之後咧，咁其實隻馬都發現有啲心律不正啦，咁啊做咗一輪功夫試翻啲閘出嚟，咁啊輸咗俾3強，咁而壓到嗰隻紅前道，咁就諗住之後都可以跑得翻隻馬，咁但係其實近呢2場基本上都唔係太多藉口啦，甚至你話上場去走外電冇遮擋，咁啲馬跑晒，咁其實即係話俾你聽。而家個評分咧，暫時58分呢個分頂咧，可能見盡嘅。咁縱使今次排個3檔咯，我覺得佢比較難贏少少啦。咁我都係退翻落去做一個配腳嘅。剩翻一個席位啦，咁我會係2號嘅日馳千里啦，同埋呢個11號嘅前衛火影嗰度諗啦。咁事前我就會諗隻前衛火影上場咧就贏呢個力險大將，咁就其實係前快後慢嘅一個時間。咁但係你對比翻當日嘅呢個4班1200米另外一組咧，紅前道花好月型好精神呢組咧，其實佢個時間亦都唔會太差嘅。咁啊，另外呢隻日馳千里啦，咁佢本身今季都係長期喺3班度一路跑緊啦。咁啊，之前都仲係對住啲勁先生啊、熾烈神驅啊，就甚至係嗰隻有愛心得啊、樂勝天下呢啲今季比較成績好嘅一啲3班馬啦。咁而家落翻嚟，總之排咗11檔咧。如果佢出閘夠快咧，亦都可以 cut 埋嚟。今次用善於擺前走嘅艾少禮咧，咁啊相信對隻馬都有幫助嘅。好，重複翻今次嘅心水。第3場8號嘅創科群英，3號嘅活力精神，4號嘅瑞奇威風，同埋11號嘅心愛的。另外就係第7場嘅1號喵喵怪，2號日馳千里，3號東來欣賞，同埋7號嘅星運笑着。祝大家好運。好，多謝大家留意之餘咧，咁都係宣傳下啦。咁小弟有個WhatsApp 嘅群組啦，咁有 IG 啦同 Facebook 嘅，咁歡迎大家係訂閱啦、宣傳啦同埋分享啦。係啦，多謝大家先。咁我哋下期再見。拜拜。